出嚟，裏邊展示咗葉問生平嘅相片，佢用過嘅木人樁，仲有贊先生嘅醫書手稿，同埋葉問眾多出色弟子嘅介紹。咁正所謂以前啲人係咪全部都真係好好打㗎？即係咁啊，未必㗎。一來老實講功夫啊，上咗年紀就唔講打嘅，我哋得把口嘅啫嘛，唔識打交嘅嘛。我呢個李小龍去美國之前㗎係咪？應該講翻，應該翻嚟啦，睇個本錢翻嚟。哇，同阿文公影相大虎超嘅，可能佢好打啲，佢又大虎超。我哋而家出去美國啊、歐洲啊教詠春咧，攤手咁，除非嗰個外國人唔係學詠春，學詠春佢知道我哋想叫佢做乜嘢。攤手、綁手、枕手啊、立手冚唪唥啲聽得清清楚楚嘅。呢樣嘢係李小龍第一個喺外國推下，唔翻譯。佢推中文好啱佢。佢唔係佢唔翻譯。都用中文。你要學中國功夫，你要識中國功夫呢啲嘢。都係有少少阻礙，就係要面。係繼續啦，繼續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地獄式嘅，即係估唔到有真係一個真嘅精武門。咁我哋增加啲功力先一齊啊！食下夜粥啊，笑冇呃你嘅。詠春棍法叫做6點半棍，出名易學難精。師傅一般都要等徒弟學晒拳法之後先至教。係啦，我呢棍喺你啲棍嘅上面嘅，就做一下彈棍。因為我彈嘅時間咧，跟住就冚呢下冚。當一冚咗嘅時間咧，就坐馬槍你時間咧，因為你支棍已經走咗落去。所謂6點半棍點解最後嗰下叫半棍咧？我哋有下起手式嘅時間咧。當我哋支棍一落去嘅時間咧，支棍唔係就咁落㗎，冚一聲時間，前面支棍係一個弧形嘅，好似一個問號咁嘅。詠春拳用鉗羊馬，但係6點半棍就用4平馬，所以有人話棍法並非詠春本身嘅功夫。傳說當年少林5老之一嘅至善禪師落難到紅船之上，佢見到撐船嘅人臂力驚人，係可造之才，就將棍法傳授俾佢。棍法日後就融入咗紅船上詠春功夫裏邊。你呢個徒弟真係學嘢好快脆，好肯練。冇知嘅。佛山精武會已經有75年歷史，係而家保存最好同規模最大嘅精武會會址。嗱，呢個建築咧，佢係保持住當時落成嗰個源流嚟嘅。呢個係精武會創始人霍元甲大俠嘅塑像。詠春嘅梁師傅而家係佛山精武會嘅會長。嗰趟門都係咁今日嚟到精武體育會啦，即係估唔到有真係一個真嘅精武門，即係我哋練功夫都好中意追溯翻，尤其是即係我哋啲李小龍迷咧，都好中意想追溯翻霍元甲啊，係咪真係有一個咁嘅地方咧？原來係有嘅。喺呢度練功你特別有心機嘅，因為個環境都幫咗你好多。Candice 係梁師傅嘅徒弟，未嚟佛山之前已經喺加拿大學詠春。1年前佢放棄咗工作，嚟到佛山學功夫。護手、綁手、綁手 ，yes。Foshan is one of the birthplaces of Wing Chun. So when deciding where to come to learn Wing Chun, I thought, what better place than Foshan, the birthplace. Candice 喺佛山學功夫嘅日子一啲都唔輕鬆。夜晚佢教英文揾生活費，每朝早喺屋企打完木人樁，就返武館練武。我覺得外國人佢千里迢迢咁過嚟
佛山拜師學藝本身佢係崇拜我哋呢種傳統文化，佢哋會好專心啊，亦都好珍惜時間，亦都好刻苦。決心，我決心